講起深水埗揾食，你會諗起啲咩嘢？70蚊一碗嘅文記米芝蓮拿炸麵，10幾20蚊一個嘅燒臘飯，70-80蚊一個嘅五寶飯，要2個人喺夜晚食得飽又食得健康嘅話呢，真係好有難度嘅。如果你唔想再食嗰啲兩餸頹飯，今日我就會同你一齊挑戰一下，點樣用100蚊嘅價錢可以又健康又食得飽，仲可以食到又食又叻，到底有冇呢個可能性？馬上同你去片拆解。今日我哋目的地咧就係去呢間位於深水埗嘅銀行冰室揾食啦。呢間銀行冰室咧係屬於呢間社福嘅餐廳嚟嘅，入邊聘請嘅全部嗰啲退休嘅平客族地嘅人家。我咧就會示範將呢張100蚊嘅 coupon點樣將佢發揮得淋漓盡致。呢間銀杏冰室咧就唔係好大啫，有 total 35個座位，咁有4人台啦，有吧台啦咁嘅樣。坐低第一時間睇到咩先？真係回到80年代有個餐牌，貢丸粥都係7蚊一個，仲有缽仔飯喎，都係講緊6蚊一個，一碟牛腩飯14蚊，仲有炆飯。最貴就係呢個啦，柱後炆雞塊飯32蚊，真係最貴嘅呢個啦。跟住叫個茶咧，平均都係2蚊起跳。出邊如果你要淨飲咧，套餐加多幾蚊嘅，單叫咧10幾20蚊。呢度咧講緊係熱奶茶5蚊啫，凍奶茶都係7蚊。跟住叫小食咯，加隻鹹蛋2蚊。加燒賣4蚊4粒，即係1蚊1粒。仲有呢個牛腩拎走啦，雞髀都15蚊。仲有炒粉麵喎，而家個撈麵咧出邊平均咧都係講緊30幾蚊40蚊一個啦。呢個撈麵咧15蚊一隻。仲有一啲老人家食嘅碎餐啦咁樣。哇，真係好平！哇，事不宜遲，馬上落單先，因為呢個平時咧8點9就截單，2個人叫咗有品有湯，再加個菜咧，埋單51蚊。開始計時，睇下而家落單至到佢上齊菜要幾耐時間先。啱啱落完單，馬上到湯。而家又叫外賣部分啦。呢張咧就係我正單嘅價錢，51蚊嘅。而家再加外賣49蚊，啱啱用夠100蚊啦。啱啱上埋個菜，最後一道菜啦，食個菜。咁啊前後又落單，到上埋最後一個菜咧，就係8分鐘嘅。我用咗手機落單咧，所以有效率好多。咁亦都冇咩出錯嘅。錢啊，冇菜啊，唔記得咗，出到嚟都唔記得咗你。咁老人家咧唔代表上餐慢嘅，都好快手。去到12分鐘啦，連我後加嘅外賣都到齊晒啦。因為有4個外賣盒啦，所以就收4蚊嘅。如果唔計外賣盒咧，啱啱好100蚊，將呢張 coupon 完全充分發揮咗啦。呢啲咧家庭材料健康嘅，少鹽同埋少油啦。仲有大碗嘅湯啊，呢啲湯啊10蚊啫。出邊食材咧就好貴嘅，講緊咧至平都係10零20蚊一碟噶啦。咁呢度食材咧7蚊啫，大碟啊！試下喺呢度呢餐健康嘅素食先，大碗嘅湯，呢個就係素湯嚟。呢個就係屋企媽媽嘅味道啦。試下呢個菜先，呢個菜咧就冇落任何嘅調味落去嘅喎，應該係雜菜嚟。牛腩撈麵。食先麵底先，哇，好有嗰種柱後味啊！麵咧硬到適中，唔會太腍，唔會太軟。先埋牛腩先，叫得好腍喎。基本上同出邊食牛腩撈麵係冇咩分別。啲食物唔會太鹹，亦都唔會太淡，係正常發揮。即係冇諗住老人家煮啲嘢一定係偏鹹啊偏淡，唔係喎。我哋收得唔該你。哇！啱啱食完，真係食到好飽啊！我哋2個人咧叫咗2個飯啦，叫埋湯啦，叫埋菜啦，叫埋飲品啦，都只係用咗張 coupon 嘅一半咋。最後咧就要叫埋外賣，足足叫咗4個外賣盒啊！入邊有埋聽日嘅早餐同埋晏晝咧，就啱啱好用得晒呢張100蚊嘅 coupon。咁啊講下呢間銀杏冰室啦。咁其實呢間係社福機構開嘅餐廳嚟，主打咧就係呢個有機嘅健康餐飲。入邊咧係僱用全部一啲想繼續為社會發光發熱嘅老友記，所以喺度食飯
飯咧，除咗食完之後咧係充滿力量之外咧，連個心咧都充滿正能量啊！咁入邊見到班老人家繼續可以又係好有活力咁去工作咧，其實咧真係覺得好有療愈嘅感覺。嗱，如果你都想支持間冰室嘅話咧，我有個福利派俾你啦。咁咧，我已經準備咗一張銀杏冰室嘅100蚊 coupon，咁你都可以咧憑住啲 coupon入嚟咧試下入邊嘅餐飲嘅。領取呢張 coupon 好簡單啫，只要贊到呢個 post share 出去，令到更加多人可以睇到呢個資料，幫到呢班繼續就業嘅老人家啦。咁同埋下邊留言分享下你如果有張 coupon，你會食啲乜嘢？我當中咧就會抽中其中一位咧就送張 coupon 俾你噶啦。另外咧最後咧就係希望大家都可以記咗訂閱我嘅頻道啦，下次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啦。嗱，買個關子，下一段片咧我就會介紹你點樣最抵買到一個香港某大品牌嘅運動相機。咁記得收看，下段片再見，拜拜。